成個古仔啦，係咪？即係講你抽取個星球嘅能源，然之後攞得太盡，咁其實就你令到個星球冇咗生命，你消耗咗佢。呢個就係中國人非常之原始嘅方法。即係點講咧？中國人最叻係咩咧？就係殺雞取卵啊！讓子彈飛，殺之取卵。最叻就係殺雞取卵。其實而家即係中國人喺成個地球仲有咩咧？都係呢4個字嘅啫，殺雞取卵。咁呢件事你就會令到個地球啊，我就唔好講啲好細嚟講，講晒佢哋，你會令到個地球運作唔到落去，即係有問題嘅。本身咩星球其實好多嘢都係可以再生，但係你經過中國人手之後咧，佢就冇咗個再生嘅能力。你可以睇到，即係我唔係就係講環保，即係佢係講緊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啊，一啲倫理啊、一啲道德上面嘅嘢，佢都係咁嘅慈善嘅喎。即係我同你傾嘢，但係我唔介意嘅，我呃完你一次，咁我就呃第二個，咁一呃就要呃晒你所有嘢咁啊！即係佢唔會諗話你做咩？咦？我問下先，先講呢個中國人嘅問題。即係好似可能大家樓下都有呢個咁嘅情況，就係我開咗間餐廳，咁然之後咧，中國人咧就會喺隔離再開一間餐廳，跟住再有另一個人喺隔離再開多間餐廳。咁你一個地方你食茶餐廳嘅 capacity 其實有限㗎，咁當你全部都係餐廳嘅時候，咁其實你咪將食茶餐廳嗰班人分除咗三咯。咁就你除咗三之後，咁你做乜鬼嘅？本身係咩㗎嘛？本身我哋係仙人掌嘅，即係本身可能你係一間日本嘢，一間茶餐廳，一間中國菜咁先算啦。咁你其實係每個人都可以攞到1嘅生意。而家問題就係咧，有即係本身嗰個地方有3嘅生意啦。你而家係得翻1，即係食茶餐廳個1係去同3個人分，即係要3間嘢分。然後有2個咧就揾唔到嘢食。即係呢件事真係，即係只能講佢係賊撚懵懵嘅。但係，即係你喺香港就真係發生緊呢樣事，殺雞取卵。即係呢個亦都係我覺得係由民國開始，即係大家冇咗個遠嘅遠景，大家就係諗我點樣過我之前呢幾日咧，點樣過我之後嘅幾日咧。咁但係就當你睇得唔夠遠嘅時候，好自然就會出現呢個問題。冇人冇味挑人賣嗰度。最諗翻嗰件事係，做乜鬼嘢啫？攔住我唔好入去，我有去。頭先有個人入咗嚟睇，我懷疑佢唔識聽廣東話。咁所以佢話我講完一輪之後咧，佢就走咗啦。我聽密碼講乜鬼嘢啊咁樣，冇人呢度。我不妨上同你傾偈。
次序係有關係。我開始發現咧，阿 Cloud 其實唔係阿 Cloud，或者阿 Cloud 係阿 Cloud，但係阿 Cloud 嘅記憶唔係阿 Cloud。即係 FF7嘅故仔係真係好豐富。其實我唔明呢個世界觀係有個好徹底嘅問題，就係當即係開頭你哋呢一款5、6、7嘅時候，你點行過呢啲地方啊？你行中間求其一隻怪咬死你啊！最重要咩？唔理條女啊！免得之後太傷心。跟住點啊？全部人都傾晒偈之後做咩啊？唔知佢做咩嘅，冇理由冇嘢做喎，梗有啲嘢做。game 真係成日都唔講俾你聽，之後去邊啊？我自己行下咯，唔知咯咁樣，肯定係啲動漫啦。哇！點解咁貴嘅？冇辦法，我要買佢啦。一呼買咗攞唔翻嘅，但係撐桑呢啲，哇！但係佢呢粒好勁喎，呢個長方，睇翻嚟呢啲隨時買得翻啦，買佢先，得唔得？阿 Sen 先買佢啦，唔信得咯，買啊！哇，頂唔值錢㗎。頂啊！好勁呢個，吹粉錢，師傅又吹粉錢。我睇住噴好多錢，要8000一粒，8000一粒，然之後咧就。我哋攔住門口，Oh shit！
攔咗門口，我頂你！呢個真係唔關事，一定要翻錢啊！唔 make sense 嗰件事，我邊有可能有8640啊48000喎？傻喎！點啊？行到咁遠上嚟，你扮傳統 NPC 唔同我講嘢。你翻嚟再傾過。伯伯行到咁遠。